大家好，又嚟到周四晚嘅趣味世界啦。今集我哋嘅嘉賓有星師兄咁啊，泰國星啊，咁啊，我揾得嘅泰國星呢，當然我哋今日有關於一啲泰國嘅趣味性嘅一啲話題啦嚇。咁啊，星師兄今日就帶到我嚟呢度，行到我身水身汗，好在我呢就有翻啲功夫。咁就不至於係汗流浹背，咁但係咧都紅卜卜㗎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我睇到你已經啱啱抹完啲汗，吸收下啲陽氣。係啊嚇，頭先就響太和啦，行一段路，半山路啦，半山路啦嚇，咁啊嚟到呢度做乜嘢咧？阿星師兄嚟到呢度咧就係目的就係了解下，因為我知道好多香港人好多善信都會接觸到泰國佛牌，係跟住成日覺得去拜神咧一定要去泰國，係咁其實香港有一啲寺廟咧係泰國公認嘅寺廟，咁係呢一個就係其中一個啦。泰國公認嘅寺廟係啦，泰國政府、泰國皇室都承認呢個廟嘅。哦，即係你起個廟要承認嘅，就唔好似香港係啦，街坊廟咁樣，係啦，乜嘢都拜得嘅。佢哋可以拜，不過咧唔受公認㗎嘛。咁呢個係受公認嘅。咁就話，如果呢個廟喺泰國嘅咧，佢係會有佢嘅登記咗一個地方嘅地點喺度嘅。咁呢個廟嘅命名係乜嘢咧？呢個我哋香港人叫泰和寺啦。泰和寺。如果泰文咧就叫屈咩乜加納林。扎扎林。係扎扎林啦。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佢本身泰國廟名咯。係啦。咁如果我哋嚟到呢度，咁究竟係邊一個係咪泰國人起呢間廟嘅咧？其實咧喺1953年咧有個師傅，佢係大乘佛教嘅，佢唔係泰國人嚟嘅。咁佢嚟咗地方，咁就自己諗住起間廟啦。係。咁但係佢因為嗰時冇資源啦，靠自己一雙手去做，咁就慢慢起下之後咧，跟住去到一半嘅時候，佢自己都圓寂啦。跟住佢由佢師弟接手之後啦，跟住但係因為中途其他有啲泰國嘅僧侶嚟咗呢度。係，咁咧亦都有啲善信啊，想即係繼續營運到呢度啦，咁就不如集資啦。香港亦都有啲藝人名人都一齊集資去整呢個起好呢個廟，咁輾轉就將大乘佛教變成呢個泰國嘅寺廟啦。哦，咁即係話呢度已經有73年嘅歷史㗎咯喎。如果佢起就係啦，由開頭一陣咧會有個地方咧就有個少少嘅建築到依家留喺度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因為後期就90年代頭嘅時候咧整好咗呢個寺廟咧，咁其他嘢都係叫做比較新啲咯。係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係咪由呢條路沿路上去咧？係啦，大家見到啲旗啦，好多泰國嘅旗幟啦，宗教嘅旗幟啦，沿住呢條路一路上去，大概行多5-6分鐘左右啦，咁就會去到寺廟嘅入口噶啦。星師兄，我想你讀一讀呢個中文名俾我聽啫。咩架探華那冧子啊？其實佢係用個泰文翻譯。佢其實咧，如果我哋所有寺廟咧係用屈字彈頭嘅，咁咧所以佢咩字頭應該有個屈字嘅，屈咩鑑，係咪屈咩家探華那冧子？哦，係啦，屈咩家冧咩家探華啦，係啦，冧子係啦。OK， 好啊。總之泰和寺就明㗎啦，其實泰和寺係啦，泰國個泰，唔係我哋太和站個太和。太和站，因為近太和站啊，所以叫太和寺。哦，咁就叫太和寺。咁就最簡單啦。唔係太王寺。唔係，係啦，太和站嘅太和寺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可以上去啦。可以上去睇啦。OK， 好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應該相信就係泰和寺嘅門口啦。我想問下啦，呢個係神抑或佛啊？抑或係公仔？佛嚟嘅。佛嚟嘅。係啦。有冇名稱咧？其實中間呢個佛咧，又可以叫做開運佛，又或者叫創世佛，嘅雙手咁樣向下嘅。其實即係好似一個開創一個新世界咁樣，跟住迎接大家咁樣意思嘅。哦，非常有意思喎嚇，即係OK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喺門口度，咦？喂嗱，我哋可以過一過嚟 pan 過嚟望一望嚇。咦？竟然有個關帝，好似我哋福德伯公咁樣擺咗喺門口，咁呢個又點樣解釋咧？其實呢個咧
就我相信與呢個太和寺係冇關係嘅，冇關係嘅，係只不過因為香港地方嘛，香港人好多文化，佢哋咧會整個關帝喺度叫做睇住個門口，鎮住下個門口咁嘅意思嘅啫。你識唔識個主持啊？主持我唔識。如果你識佢話俾佢聽唔得㗎咁樣，即係我哋睇門口咧係好多神靈可以做嘅，譬如福德伯公啦，譬如我哋嘅黃天君啦嚇，咁即係我哋唔可以擺36天干嘅主將嚇守住個門口，即係仲要咁樣上香咧就其實係唔喺我哋嘅信仰，即係喺我哋嘅認知裏邊呢個其實唔正確。係啦，咁你話聲俾佢聽下，如果你識佢嘅話，好，我一陣同佢講啦。OK， 咁我哋繼續入去。好。係大家好啊！咁我哋已經上到嚟太和寺啦嚇，咁就入到嚟其中一個單位裏邊咧，我哋見到喺門口咧就寫住好似我哋啲廟宇咁大雄寶殿。咁係咪所有泰國嘅佛廟都係都係好似中國咁樣叫大雄寶殿嘅？哦，唔係嘅，唔係嘅。泰國嘅寺廟唔會有見到大雄寶殿4個字嘅。咦，咁點解佢咁貼我哋香港人？即係等佢哋認知呢個就係主殿。一來係咁啦，二來就係佢本身當初起嘅時候，其實佢係中國人起噶嘛。哦。跟住因為後尾先泰國和尚去接手咗呢度，跟住繼續沿用，只不過裝修咗裏邊有啲嘢係以前保留落嚟。你頭先所講就話1953年嗰陣時，基本上係一個佛教啊。係啦。係一個佛廟嚟嘅。係啦。OK， 咁好啦，咁就我相信阿星星，我諗你要介紹下啦。不過即係我介紹咗先，咁望落去就應該就係佛祖啦，係咪啊？係佛祖。呢個佛祖啦。咁佛祖係咪泰國佛所拜嘅都係佛祖，唔係另外一個法相咧嚇？其實等你介紹下啦，好嘛？好啊。泰國其實好拜嘅佛像啦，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佛嚟嘅，最大嘅都係佛，只不過佢咧個法相佢個手印係唔同。你見最大嗰個神佛像啦，咁佢咧其實咧佢嘅手板係攤喺度嘅，咁佢呢個代表咩意思咧？佢其實呢個法印咧就叫與願印，即係話佛祖啦、佛菩薩啦，希望所有善信嚟到佢求嘅願望啊，都能夠幫到你哋成真，樣樣都可以，你哋做諗啲乜都幫到你哋。咁呢個手印就咁意思嘅。係。咁另外呢啲其他咧都係佛祖嚟嘅，只不過係唔同法相啦，唔同表達。咁其實呢個佛像仲有少少特別嘢，就係2008年嘅時候，泰國嘅僧王送咗9粒舍利子過嚟香港俾呢個廟。嗰啲舍利子係邊個㗎？泰國啲高僧嘅。哦，泰國嘅高僧，即係唔係佛祖嘅舍利。哦，唔係佛祖舍利。因為泰國有好多僧人㗎嘛。哦。係啦，佢哋得道啦，咁啊佢哋火化之後啲舍利子啦，咁啊係珍貴嘅聖物嚟嘅。咁送專登係泰國嘅僧王送俾香港呢個寺廟。而鑲咗入去呢個神像、呢個佛像入邊。泰國嘅高僧嘅舍利子又同唔同老士嗰啲苦行僧嘅一啲係嗰啲高僧啊，算唔算嘅？其實唔同嘅，其實兩者唔同。係啦，哦，咁啊，遲啲再解釋呢樣嘢。嗱，你可以見到呢度其實冇老士嘅，係全部都係佛嚟嘅，只係得佛嘅啫。係啦，佛廟入邊啦，咁通常人哋都會擺太皇、太后嘅相喺度嘅，因為始終佢都係有皇帝嘅國家啦。咁呢位咧就係太后啦，即係之前嘅皇太后啦，我哋叫做。咁呢度亦都擺咗相喺度，咁俾啲泰國嘅善信啦，過到嚟嘅時候咧，都係一個好尊敬咁去參拜嘅。我哋上嚟嗰陣時咧，都見到有一啲係上香嘅，即係揾個香爐上香。係，但係我見到個大雄寶殿咧就係冇上香嘅喎，最重要擺個鐘響下邊。係嚇，咁就出邊我見到出邊又冇上香，咁其實係即係佢哋點樣供奉咧？在心中，佛在心中。係，其實咧泰國寺廟佢哋咧全部都唔上香嘅。泰國寺廟唔上香嘅？係啊，佢哋要上香，好似我哋香港啲寺廟咧，淨喺門口一個大爐，你中意上香就插喺出邊，入到嚟咧係唔上香嘅。哦，okay。全部我哋其實咧正式嚟講叫禮佛，喺度拜佛祖。通常佢哋會拜咧有3拜啦，或者5拜啦咁樣嘅。嗯。係啦，就會跪喺前面呢個氈嗰度咁樣拜。
咁咧個鐘其實就係純粹睇時間嘅啫，與任何嘢無關嘅，係方便啲人睇嘅啫。嚇，睇幾點嘅啫。佢哋平時唔會擺到嘅，喺呢度擺喺度啫。即係拜嗰陣時要報埋個時，我而家幾多點鐘過嚟㗎嘛？唔係，可能冇地方掛鐘，佢擺喺度啫。哦，其實冇嘅，泰國平時拜係唔會有鐘喺個壇度嘅。係啦，OK，咁即係佢哋只係禮佛，係啦，就完全係唔會有帶嘢嚟供奉嘅咁樣嘅。會有嘅就係花咯，鮮花啦，鮮花係啦。咁生果啲都唔會有，生果都唔使嘅。哦，就係鮮花嘅啫。鮮花。咁有啲人成日都擺水，係咩意象咧？擺水其實其實因為佢哋供奉，其實可以都擺水嘅一啲人。咁只不過咧，我哋喺呢度呢個神佛，即係個佛壇啦，佢哋就唔會擺嘅。其實喺泰國人嘅心目中咧，其實你擺水擺花乜都冇乜所謂嘅。最緊要係講個心。係我都成日見到呢一個好似係一個小孩子嘅形象。係。咁啊，指住個天。咁呢一位又係邊位嚟嘅咧？呢一位其實就係佛祖出生嘅時候。呢個係佛祖嚟嘅，佛祖其實佢仲有隻手係指住地下嘅。其實有句説話就叫做一手指天，一手指地，天上天下就為我獨尊。呢個就係佛祖嚟㗎啦。OK， 明白。呢個唔知又係咩嚟？好似神燈、阿拉丁神燈嗰啲。係。跟住呢度又係有一盤水啦。其實個作用係乜嘢嚟啊？其實咧，啲善信嚟到嘅時候咧，咁僧人就會喺呢個地方啦念經。係，跟住咧啲善信就會坐晒喺呢度噶啦。係啦，咁坐晒喺度念完經之後咧，咁個僧人就會攞起呢一個刷，即係好似呢一個竹嘅做嘅嘢啦。咁佢就攞起呢個缽，佢會用一啲念過經嘅水咧，攞嚟灑淨嗰啲人嘅。即係好似我哋灑，即係同啲善信灌頂啊，或者淨身一樣。用呢個水係灑落去淨身嘅，咁而呢一個嘢係有咩用嘅咧？其實咧，啲善信會每人一個嘅，會擺喺每人一個。係啦，其實呢個嘢裏邊係裝住水嘅，呢個嘢係兜嚟嘅，水裝住水啊？係啊。我以為空心嘅添嚇。跟住咧，師傅念完晒啲經之後咧，今日我佛教會講回向嘅。係。咁咧，佢哋會就打開呢個蓋，師傅一路念經，你一路慢慢將啲水倒落去，係回向俾你嘅。唔好嘅嘢啦，回向俾眾生啦，一路回向俾佛又得，回向俾父母又得，一路喺度念，一路將啲水咁樣嗱，可以影下有啲水喺度，咁樣倒落去，一路念經一路倒啲水落去嘅。咁跟住啲水點咧？就倒出去啲植物啊、大樹嗰度，回歸大自然。咁啊，大雄寶殿裏邊咧就會見到佛祖嘅像啦。係。咁呢度即係以我認識。呢個都係佛祖喎，係咁點解又要擺喺個露天嗰度嘅嚇？咁究竟又係點解咧嚇？嗱，因為咧佢點解要擺露天咧？咁其實當有活動啦，又或者每年嘅潑水節即係新年咧，係咁啲僧人咧就會坐晒喺呢個台上面嘅，係咁啲善信就會坐晒喺呢度，一路排開去坐晒，係咁僧人就會喺度念經啦咁樣嗰啲，咁所以呢度都係算一個法壇，不過露天法壇。咁咧呢個都係佛祖。其實全呢幾個都係佛祖，係，只不過佢手印同頭先我哋見嘅唔同啦。佢依家就係隻手向下，係啦。呢個叫做觸地印，又或者係叫降魔印。即係呢隻手叫觸地印或者降魔印。冇錯啦。就係咁樣嘅。係。當年佛祖就喺樹下咁嘅成道嘅時候咧，有好多外來嘅妖魔鬼怪啊，影響佢噶嘛。係。佢隻手咁一掂落地嘅時候咧，就係通知晒地下附近嘅神明。話俾佢聽，我已經成佛啦，你幫我處理晒側邊所有嘅嘢，唔好騷擾我。咁所以點解會法壇擺呢個觸地印喺度咧？當啲僧人喺度念經啦、誦經嘅時候，保護呢個地方嘅意思。所有係啦，降魔啊、妖精鬼怪唔好影響我啲善信。即係兩者唔同。係啦，就係因為佢呢度係做法事嘅，就要降魔，保護呢度做法事嗰啲善信。係啦，冇錯。清楚明白啊，非常之清楚啦。所以嗱，大家其實咧法門咧就全部係講手印啦，就算你合埋手呢啲係手印啦，係啦，茅山係手印啦嚇，咁啊非常多唔同嘅符法同埋手印嘅。咁原來佛祖咁簡單咁樣咧，都係一個叫做降魔嘅手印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OK 啊，非常
即係增添我哋嘅知識啊嚇。咁仲有啲咩特別嘢會介紹啦？其實咧，你見到前面嗰兩個佛像咧，都係佛祖啦，係不過係唔同形態啦。呢個有個火環喺側邊啦。其實大家都個手印都係降魔嘅，其實都係護法維持呢個地方咁解嘅啲神像。好。咁我哋側邊嗰度咧，又可以介紹下有幾個佛像有少少唔同啦。我見到呢度咧就有個好出名嘅卧佛啦，係冇錯嚇。咁啊，但係呢度就裝香喎。嗱，呢個係代表香爐啦。但係呢度又裝香啦，我又要問你，同埋呢度咧，我見到有啲金箔，就係貼金嘅，係咪好多金箔？同埋呢個咧就揦住個寶傘啦，揦住個龍頭啦，嗰個揦住個缽啦。中間個亦都係佛祖啦，就貼金啦。咁呢度逐一要阿星同我哋解釋下啦嚇。嗱，點解呢度咧會有個位置供奉佛像，但係有得裝香咧？因為其實始終我哋中國人文化好，泰國文化都會有裝香呢個情況嘅，亦都會點蠟燭。咁如果成個地方都冇咧，咁其實反而一啲人嘅心裏邊未必咁安心。佢哋能夠安心咧，佢可以有啲地方裝香祈求一啲嘢。咁所以咧，點解呢度可以裝香啦？咁呢度咧，其實咧有幾個都係大家會見到啦，做咗介紹啦。咁中間嗰個都係佛祖啦。咁其實咧，點解要貼金箔咧？金箔喺泰國佢哋嘅人咧意思咧，其實佢哋祈福祝福之後咧，將啲金箔貼喺身上，希望咧即係叫做一個加持嘅儀式啦。希望佛祖或者呢個神幫到自己，咁亦都會貼啲金箔上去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瞓喺度呢個就係臥佛啦。佛祖佢涅槃之前嗰個形態嚟嘅，咁就瞓喺度。咁其實擺邊個神佛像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呢一個咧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呢個佛像呢個像咧，其實咧佢泰文叫做士瓦里，士瓦里其實咧佢係講化緣嘅。佢揸住把遮，其實就遮太陽啦。打坐嘅時候遮太陽。佢側邊有個缽，佢個缽就有意思，我去到邊度都有人供養佢，去到邊度都有即係唔會餓親啦，可以揾食啦。好多佛牌亦都會做呢個法相嘅。咁其實就係話我去到邊度都有飯食，唔會餓親，咁樣意思係啦。咁呢度托缽佛啦，其實泰國咧亦都有升旗佛嘅，星期一至星期日都有唔同代表嘅保護佛嘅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咯。哇嗱，阿星你就解釋得好清楚啦。係。咁我哋見到右手邊嗰邊嘅佛祖咧，就冇俾人去貼金嘅。係。呢一個咧就全部咧就俾人貼金嘅，咁即係話嘅意思啦，係祈福俾運嗰邊咧就係做法事驅邪嘅。係啦，係啦。哦，所以呢邊咧就主要就係做貼金嘅。係啦。嗱，我哋去到太和寺嘅後山嗰度咧，就有一啲特別嘅嘢喎，係咪啊？係。咁啊，頭先嗰度嘅主持就話俾我哋聽，後邊就係陰山，全部陰牌嚟嘅。係。咁我哋不如上去望下，帶大家上去望下咩叫陰牌啦，好冇 ？OK。哇！嚟到後山咧，就成個感覺唔同。係。嗱，你都知我都有一啲比較大嘅能量同埋感應能力㗎啦，呢個大家無所置疑。冇錯。咁啊上到嚟呢度，同下邊對住阿佛祖咧，真係兩件事。喺阿佛祖面前咧，就真係個人咧就係個心情都唔同。係。但係嚟到呢度嘅氣壓咧，好似壓住我咁樣嘅喎。冇錯。好犀利喎！咁啊，其實我哋一路行上嚟咧，都已經感覺，而家咧就好似呼吸咧，好似大家好似要好用力咁樣呼吸啊！好似稀薄咗㗎嘛啲空氣。係啦，點解好似稀薄？係咪我哋即係由嗰度行上嚟得嗰十級八級樓梯咧，跟住就會空氣稀薄咗咧？當然唔係啦，咁啊要由阿星又去介紹，佢哋叫話後山，係咪真係後山點樣話藏咗啲陰牌喺度？哎呀，同你拍死咗佢啊！多謝。OK， 哇！你睇我幾準確啊！嘿，哇！第二隻，我見到好多呢度，好似人哋屋企自己去收藏嗰啲佛牌嚟㗎。係冇錯。咁啊，點解呢度咁多呢啲佛牌咧？其實咧，因為呢度
似咗香港啦，好多人帶佛牌或者陰牌啦，係咁佢又唔想要，唔知點處理。係咁佢嚟到呢度時候，成日問啲師傅啦，問呢度啲僧人啊，係我想有啲牌點處理。係咁個僧人唔會即刻同你收咗佢，我幫你搞掂佢啦，係唔會嘅。唔會咁不如後生我揾個位置俾你哋唔要嘅嘢，神像又好，唔要嘅佛牌又好，全部擺晒喺度啦。咁佢哋就會安排有需要嘅時候嘅就會嚟處理。咁但係咧，咁變咗其實一路積聚，唔知佢幾時先會處理噶嘛。係。咁所以咧，呢啲全部唔要嘅神像，就算姑勿論佢本身嘅原意係幾好都好啦。係。但係佢始終冇做任何嘢，唔係愛放棄咗喺度，亦都擺個香爐喺度啦。係。咁陰牌唔使講啦，全部都係陰氣啦。係咁甚至乎嗰啲有屍人骨啊、嚇屍油啊嘅係東西都會有喺度嘅。 ，OK，因為陰嘢啊嘛，係咁咪擺喺度，咁僧人就會一拼得閒就會處理咗佢哋。 OK，所以積聚咁多陰氣，咁多蚊啊，氣場都冇咁好。氣場真係唔好。係咁就我諗最大嗰個原因點解呢度嘅氣場唔好咧？就係你擺冇問題，你同佢好似個倉咁樣去收藏係冇問題。係但係唔知邊一個，我唔知係咪主持啦嚇。咁但係咧就將呢度安咗個爐去供奉。嗱，供奉咧就開始出現咗問題啦。係咁我哋已經不少於係2、3單咧係拜古曼童又好，拜碌角又好。係咁當你一裝咗個香爐去裝香咧，砰砰聲就走咗出嚟，好似由嗰條通道咁咧就出嚟化作好多嘢。就變咗好多事出嚟，係冇錯，係咪啊？啱。咁就所以我哋一見到咁多嘅香爐咧，就知道係會令到呢度嘅氣場都改變啦，係咪啊？啱。 OK， 咁好啦，今日多謝晒大家嘅收看啦嚇，咁亦都多謝阿星師兄去解釋有關呢個太和寺嘅一切嘅資訊啦嚇。咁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啊〜咁啊可以分享俾你啲朋友啦，同埋記住撳個鐘仔同埋撳埋個 like 啊嚇。OK， 多謝晒大家。OK， 好，下個禮拜4再見。拜拜。